湯先生一家4口住喺長沙灣一棟舊樓，呢度早前發生火警，而起火嘅位置就喺湯先生住所嘅上面。火警雖然被救熄，但係湯先生嘅屋企其後出現滲水嘅情況，令佢十分困擾。翻屋企發覺咧，真係嘅天花啦，真係滴緊水嘅，嘅地下已經滿晒水啦。咁你見到嗰啲門啊，啲牆邊全部流緊水啦。我覺得水持續咗都有幾個鐘㗎，係啊，不停要抹水啊，要吸翻乾啲水啊咁咯。個天花最嚴重咯，因為成日滴嘅水咧，令到佢啲石屎啊、油漆剝落咯。咁啲門啦爛晒啦，咁啊會脹咗咯。咁啊大門咧就成日鎖唔到咯，因為脹咗，變咗形嘅大門。翻到嚟都係好無助㗎。不過好彩有我哋嘅關愛隊去幫我哋手，去分擔下，俾啲意見我哋好多謝佢哋嘅真。火警發生當晚，長沙灣小區嘅關愛隊立即趕到現場支援受影響嘅居民。關愛隊隊員更加喺火警結束之後展開家訪，就喺當時得知到湯先生嘅情況。街坊咧都陸續翻去啦，咁我哋咧關愛隊就同當區嘅議員咧即刻咧就進行家訪啦。咁主要係針對翻火燭嘅樓層啦，同埋樓下嘅樓層咧，我哋逐家逐戶咧都去睇下佢哋有冇受影響啦。咁係咁啱咧，我哋就發現咗有一家人咧，原來佢嘅單位有滲水嘅情況，都彷徨嘅喺漏水嘅時間，因為佢哋遇到呢啲情況啦。咁希望可以用我哋得到嘅知識去解決，幫到佢哋嘅問題咯。呢一日，關愛隊聯絡咗測量師，帶同儀器上門，為湯先生嘅單位進行免費檢查，並且向佢分析單位嘅狀況。你問我哋咧，就成個廁所嘅天花咧都要再執嘅啦，如果上到。截至1月底，全港關愛隊合共探訪大約39萬個長者戶同其他有需要住戶，提供4萬幾次簡單家居又或者其他支援服務，同埋舉辦咗2萬幾項嘅地區活動。為咗令關愛隊嘅好人好事有更加多人知道，以及俾全港18區一共452支關愛隊有機會互相交流，當局日前就舉辦分享會，政務司司長陳國基為活動主禮。佢喺致辭嘅時候提到，希望將關愛服務做深做廣。關愛隊咧，除咗係積極推展關愛服務同埋活動，協助傳遞政府信息之外咧，亦都係多次協助咧政府喺突發同埋緊急事故裏邊咧，係扶危濟急，展現咧人心義行。關愛隊嘅無私奉獻，大家實在係有目共睹，亦都得到社會廣泛嘅讚賞。行政長官喺去年嘅施政報告裏邊宣布恆常化關愛隊嘅設置，並增加關愛隊下一期嘅資助金額50%，以加強咧對關愛隊嘅支援。我哋期望透過恆常化關愛隊服務同埋增加資助，令到關愛隊嘅工作係更加順暢，將關愛服務咧做深做廣。民政及青年事務局局長麥美娟就感謝關愛隊嘅無私付出。關愛隊嘅工作得到市民嘅讚賞，工作成績亦都係有目共睹，能夠獲得各界人士嘅支持同埋肯定。關愛隊嘅資源呢，全部都係用喺惠及市民嘅服務上邊。關愛隊嘅隊員全部都係義工，政府撥嘅資源都係用喺關愛隊提供嘅服務同埋所需嘅物資上邊。關愛隊嘅服務嘅點點滴滴，令我哋睇到真正嘅關懷咧，係往往藏喺細節裏邊，而呢啲細節咧，正正就係構建和諧社區嘅基石。